咁多年嘅錢全部追翻嚟，你老公係一分錢都可以追，因為唔係你老公嘅，知唔知自己？攞錢出去養。你老公唔係出去養，你老公係出去揾人生自己嘅親生嘅。佢親生我一樣有工作。咁你就去某院起訴咯，講嘅你都唔明係要人火嘅。你工作點啊？而家係你首先你老公唔住，因為你同你老公結婚咁多年，連一個蛋都冇俾你老公嘅，人哋出咗一個係你老公嘅，你呢兩個女都唔係你老公嘅，你仲覺得你有道理咩？姐姐，但係佢冇一早講，佢等到你講啊！你有冇早話俾人聽啊？你有冇話俾人？哎呀，老公我出咗軌啊！我呢兩個女唔知係咪你嘅咧？你有冇講啊？嚇！我當時信過係佢個。你信但係你老公知唔知啊？你冇話俾老公聽，老公我出咗軌啊！阿老公我琴晚同個男人係完，我琴晚俾個男人督過啊！你有冇同你老公講啊？你冇啊嘛？咁佢咁多年佢都喺外面養咯。咁人哋正常啊，人哋出邊嗰個係自己嘅骨肉啊！你呢兩個唔係自己骨肉啊！你知唔知姐姐？你覺得你自己冇錯啊？但係一日嗌佢爸爸嗌咗咁多年咯。好急事咩？而家冇人嗌我爸爸咩？大把你而家肯同我生可以嗌我爸爸啦。阿姐姐，你嗰度好嘈啊，講聲啊！我唔知你喺邊度啊，倒數第一咪啊！你好，阿平啊，心姐，等我同佢講，我同佢講，出屋企嘅。呢個上面一咪嚇，你要聽明人哋講咩？第一，我同你分析下，你出軌在先，你老公已經發現咗你出軌啦，係咪？咁然後咧，佢仲幫你養埋呢兩個女。第一，呢兩個女唔係佢，你聽人講先，你聽人講先，你可唔可以靜落嚟聽人講？你講咗咁多，我哋都聽你講。而家同你分析問題，嗱，我同你用另一個方法，即係用另一個講法同你講。當你老公發現咗你出軌，然後再驗呢兩個女唔係佢嘅，佢即刻同你起訴離婚，你要淨身出戶，然後你一個人去湊兩個，唔係即係湊呢兩個女，你要自己一個人湊，你明唔明白呢個道理啊？佢冇咁樣去做，佢仲幫你養大咗呢兩個女，先同你提出離婚。咁仲有你係出軌在先嘅，你係背叛咗婚姻在先嘅。佢已經顧全咗你嘅夫妻名分，幫你養大兩個女，人哋喺出邊再生翻個屬於自己嘅女，有咩問題啊？我一樣我啲嗌佢爸爸咁多年喎。即係頭先人哋嘅姐姐講啦，你再講嗌爸爸咁多年起雞皮好鳩屎啊！哎呀，兩個唔係親生嘅嗌爸爸，親生。我叫你阿媽啦，得唔得啊？你俾錢我啊，我叫你阿媽啊，你俾錢我啊。有咩冇咁緊要姐姐？有咁重要？你都傻㗎，你真係冇咁緊要，你梗係冇咁緊要啦。你由校園西翻嚟啦，係咪啊？女又要而家個老公幫你養大啦，你梗係冇咁緊要啦。你等下我先。親唔親生重唔重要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咁如果係咁樣嘅，如果你話問我親唔親生係咪咁重要嘅，咁我想問下你哋直播間嘅朋友仔重唔重要啊？如果咁樣嘅話，我唔使點樣啦，我揾10個20個老公都得啦，我生幾廿個仔都得啦，親唔親生冇咁重要嘅，係咪先？點解要咁重視血統咧？姐姐，你第一次出軌嗰時，你老公原諒咗你。第二次你又係咁樣，你估你當你老公傻㗎？姐姐，如果你覺得你話是揀我揾錢翻嚟養我兩個嘅，佢一樣10幾年前佢都出。你老公啊，已經好仁至義盡啦！呢個上邊呢個入咪，你老公真係好仁至義盡啦！第一，本來90%嘅男人自己嘅老婆出軌係原諒唔到嘅，佢都已經原諒咗你一次，跟住你一次又一次。仲要生咗2個都唔係屬於自己嘅，喂，你有冇覺得你好自私呢？喺呢個時候，如果按照你講，人哋轉移財產啊，直接起訴你，將你淨身出戶，你赤條條出戶咩？知唔知咩叫赤條條啊？仲要你自己出養大呢兩個女，你知唔知你要承擔啲乜嘢啊？但係呢個男人冇咁樣做啊，佢仲係幫你養大咗個女之後，先同你分開啊！你有冇諗呢樣嘢呢？你上嚟由頭到尾都講你自己點，又講呢兩個女叫佢爸爸，你真係覺得好巴閉啊！叫爸爸，人哋冇親生女叫佢做爸爸。咁佢可以講走。如果你呢兩個女有良心嘅話，哪怕同你離咗婚，佢都一樣要將呢個爸爸叫到落底，因為係佢養大嘅。你成日話你有工作做啊嘛，好啊，你有工作做，你自己再算一算，憑你一個人之力，用你嘅工作，你可唔可以養得大呢兩個女？或者呢兩個女嘅生活素質有冇而家咁好？咁點辦喎？我個女冇得辦㗎啦，涼辦啦，冇得辦㗎啦，涼辦啦。
人事而盡啊！你都幾廿歲啦，冇乜所謂啦，停水停電咯。佢依家叫我走啊，我都咪走咯，執包袱走咯，走得噶，你真係可以執包袱走噶啦。姐姐啊，你咁樣啦，你走出去租住房，然之後帶住兩個女生活啦。如果佢有手有腳嘅，佢亦都大個嘅話，如果有10零歲嘅話，差唔多噶啦。你話你佢個即係佢嗰邊個都已經9歲咯，咁你嗰兩個應該都有16、17歲啦吧？10多歲。10多歲嘅可以啦，自己自理啦。我覺得呢個男人已經仁至義盡噶啦，係咪？佢又唔一，佢知咗嘅話，佢又唔一斗同我講喎。我先同你講咗啦，呢個女人，你聽清楚我再講多一次。如果佢一早同你講，你個女連養都冇人幫你養啊！你明唔明白呢個道理啊？你而家要揾翻你呢個朋友，你呢個閨蜜，呢個男閨蜜，你叫佢養，俾撫養費。因為嗰你兩個女咧係佢嘅種，唔係你老公嘅種嚟嘅，你明唔明啊，姐姐？仲有再講一個好殘忍嘅現實俾你聽，如果你逼得你而家呢個老公緊嘅話，佢一去起訴你，你仲要俾翻咁多年幫你養女嗰啲撫養費啊！而家人哋就係要你走咋，但係仲想點啊？佢要攞錢啊，出去養啊！佢又專注晒財產啊！我一分錢講咗咁耐，你都仲明白嘅？人哋攞錢出去養係正常嘅喎，人哋養嘅係佢自己嘅小朋友啊，大佬。人哋幫你養兩個平兒女，人哋養翻自己嘅親生女。咁我一樣上班揾翻嚟。咁你揾翻嚟夠唔夠養你兩個小朋友啊？呢個阿姐你揾咗幾錢一個月啊？你講，你揾幾錢一個月啊？你成日講你有做嘢，你揾幾錢一個月？你講。開支咗，你講你揾幾錢一個月啊？你識唔識聽人話啊？存款都冇喎。你揾幾錢一個月？你講。揾3、4千咯。3、4千蚊啊！養你自己都未夠啦，仲要養兩個女，仲需要存款。冇啊，姐姐冇啊，冇啊，姐姐。咁嗰間屋本來又唔屬於你嘅，你不如走啦，姐姐，帶住兩個女。咁你都可以做住佢兩個契女先嘅。講真啦，即係你兩個女可以做翻你兩個老公個契女嘅。聽到未啊？係食蕉啊，姐姐，啲香蕉好平啊，2蚊1斤咋，食蕉啦。唉，3000蚊。但係佢依家全部轉移晒出去喎。係啊，你好閪煩啊！你真係講嚟講去。咁轉移晒出去正唔正常啊？我想問你啦。唔通就留翻你俾，仲留翻俾你俾契家佬啊？你冇理由俾你養晒兩個女，佢唔養自己嘅親生女噶嘛，姐姐，冇嘢講噶啦，姐姐。啊，正傻閪嚟嘅真係啊！呢個唔係我講噶。我有你哋個個鬧我。我冇鬧你哋講乜嘢？我唔明白啫。啊？我都唔識點辦咯。兩辦啦，姐。死火，封咗啊！邊個吓？阿靈兒封咗啊！冇啊，姐姐。